Hello，大家好！如果業主想放盤咧，記得揾我 Ken 啦。咁話說咧，上次拍咗一間天盛苑嘅以保地價居屋啊，咁啊上晝拍片，咁啊夜晚咧就已經成交咗啦。咁原來大家都好中意呢啲以保地價嘅居屋噶喎，咁啊無他嘅，因為間隔咧真係超級實用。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間天頌苑嘅535尺實用面積大兩房啊，都係以保地價嘅，自由買賣、自由出租。我哋入大門開始睇下先。咁啊一入大門睇睇呢個超級闊嘅飯廳啦，咁啊和諧式嘅單位旁邊就已經係廚房噶啦。咁呢度咧通常有個凹位都會做一個到頂嘅櫥櫃，大量收納空間。咁呢度有個水龍頭啦，咁啊會擺洗衣機、大雪櫃就喺呢度。咁啊入邊大把空間就俾你再發揮做過晒啲櫥櫃啦。咁啊明火煮食有通風窗，咁呢度咧做咗個趟門啦，更加慳位啦，就唔會阻住個雪櫃。睇睇個客飯廳，咁呢度洗手間，咁啊星盤都叫做換過啦。咁啊有窗，咁呢度咧就做咗個企缸嘅，有埋浴室寶。咁和諧式啲單位咧，好多時咧啲人就唔中意個廁所啊，就咁對住個廳啊。咁好多時咧就會改咗喺廚房咧呢個位嗰度入廁所都得嘅。咁啊留翻一幅大嘅牆，咁啊可以擺一個巨型電視或者係投射嘅屏幕。咁我哋睇睇客廳呢邊主人房，呢個大房嚟嘅。咁啊足夠擺呢個5尺大床啦。呢度啊旁邊衣櫃啊、梳妝台啊，咁呢度仲有個窗。咁啊出去睇埋另外一個房。一啲和諧式嘅間隔咧，其實原本呢度係冇間隔嘅，但係十居其九咧都會喺呢度間多個房噶啦。咁啊睇睇個細房都夠擺4尺床喎，唔細嘅喎。咁我哋出去望埋個景先。個景咁啊下邊就係頌富商場啦，依家叫做 T 灘啦。咁啊對面係天悅村，相當之方便噶啦。呢一座咧直情一落去咧就直接係商場嘅入口嚟噶啦。咁啊穿過商場搭輕鐵啦，咁啊對面巴士總站啦，天悅村。咁呢種嘅飯廳咧，其實佢有成530尺實用面積咧。其實係做到3房都得嘅，咁啊如果真係需要房嘅，呢度再間一個房，咁呢房門咧向翻個廳啦，咁啊變成好似以前眼鏡房咁啦，咁啊大兩房可以變埋3房。嗱睇完呢個單位啦，超級實用嘅間隔，咁啊535尺實用面積，唔使白表，唔使綠表，咁啊直接買，咁啊有興趣歡迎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睇下。